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翻嚟實務生活庫，我係 Ellen。本身咧今日係想拍個 topic 咧，就係姐姐教小朋友英文，但係點知咧小朋友都係好難控制嘅。教佢英文嘅時候咧，點知佢想畫畫，咁就不如轉 topic 畫畫啦。點知俾顏色筆佢嘅時候，就畫到我塊面咁樣啦。咁我哋一齊去片睇睇啊！哇 ！What happened？照顧小朋友其實都幾花時間、幾傷神嘅，因為陪伴其實真係好長嘅時間。咁所以有陣時，姐姐可能嗱，你睇下煮完啲嘢咧未擺好㗎，啲嘢亂咁劈，嘢又未洗，所以有陣時咧佢有啲咩做得唔好嘅時候，我都會諗一諗，佢平時點樣同我小朋友相處啊，或者係點照顧我小朋友啊，咁去平衡一下自己個諗法同埋嗰個心情，係咁呢樣都好緊要。Can you show me？如果你哋真係要照顧小朋友咧，可能其他嘢嘅要求就好難去開到咁高。最緊要主力嘅嘢佢做得 OK， 咁其他都可以將就。咁但係當然啦，有陣時真係唔好太過分咯。如果佢有時有某啲地方跌鑊，都要睇一睇佢。咁就大家開心就可以做到散金又散心啦。希望大家多多支持，記得 like、subscribe 同埋訂閱我個 channel啊！多謝晒，下次見。